大家嚟得呢度咧，都應該係音響發燒友係咪啊？都應該係啦，係嘛？咁我唔知問下大家，你知唔知音響發燒友最中意玩咩啊？最中意玩比較嘛。咁即係老婆，點解你一日到黑咧都係播一隻歌，播嚟播去都係嗰段嘅咧？係咪啊？因為做佢唔明我哋，我就係玩緊比較嘛。好多時咧，發燒友喺屋企咧幾百隻碟，1000幾百碟。係。但係嚟嚟去去都係播面前嗰10隻嘅啫。我都係，大家可能大家都係覺得自己都係，因為每次換完線換完機，係啦，仲要拎嗰咩加啲釘出嚟，都係聽嗰10隻碟。係啊，要 reference 翻噶嘛。咁我哋跟住點解我咁講咧？我哋跟住玩比較好嘛？好，上一台咧，其實出咗2個地盒嘅，即係呢兩個，好細個，大家唔好睇個 size。咁細個。佢喺美國一出生咧，佢都有攞獎㗎。哦，係啊。我初嚟，咁細得唔得㗎？係咯，咁細嚿啊。係啊，咁佢嘅玩法就特別啲嘅。咁我不如我今日我咁示範，我人播首音樂，我而家我掹咗佢先。係掹。聽完再炒轉頭，咁我唔使再由再搞多轉啊嘛，係嘛？好唔好？即係首先啊，播一次咧就唔用嘅。咁頭先我哋當然我哋咁耐都用緊啦。咁啊而家就播一次唔用嘅。咁我哋播一隻歌咧，就大概播分零鐘到啦。咁啊跟住。而家我哋拉開咗啦嚇，真係拉開咗嘅。而家跟住咧就會再播翻去就播晒成隻歌咯。咁好唔好啊？咁啊大家去聽一聽嗰個我哋最中意玩嘅比較啦。Just before our love got lost, you see, I am as constant as it was. Just before our love got lost, you see, I am as constant as it was. 有冇分別啊？有啊，即係大家觀眾啊，呢個直播緊啦，佢哋岌頭啊，係即係現場真係大家聽係岌頭嘅。佢主要嗰個佢嗰個，你用翻個地盒之後咧，你發覺當然啦，背盒第一樣嘢基本有背景靜啦，同埋一樣嘢，佢出嚟嘅聲音更加 live， 個空氣咁，你啲唐音啊，同埋因為佢人聲嗰個，雖然未用地盒咧，佢稍微模糊少少、鬆少少，用咗之後咧，佢 3D 感出翻好多。主要其實仲有嗰啲微動態係清晰咗，出得多咗。地盒即係帶來就唔係淨話靜，靜得嚟咧，仲要其他嘢，起碼啲嘢要仲更加 live 更加自然。咁點解要分兩隻嘅咧？兩隻佢咧有分開咧，有一個叫 chassis ground。chassis ground 佢嘅意思咧，其實就係 analog， 就叫 signal ground， 其實就係 for digital 嘅。佢咁樣做個效果出嚟咧，當然你可以玩一個先嘅，玩一個先嘅，你可以兩個可以 mix 埋用嘅，即係玩一隻翻嚟玩個 OK 嘅，再擘開兩隻咧，個效果係更加明顯，但係唔係好貴嘅啫。切咗係啲都係2萬蚊左右。呢個佢唔會改變音色，佢俾咗更加多嘅 information。你係咪用咗2個地盒嘅？係一個係叫signal， 一個係呢個嘅另一個就係 analog， 即係數碼同 analog 係分開嘅。即係話一個就係將數碼嘢插咗一個上高，另外其他 analog 就插咗另外一個上高。係啦。佢都個玩法都係有啲特別嘅。呢個即係如果第二個玩咧。要可以詳細即係上嚟同我哋研究下。有了你，能夠輕鬆寫意。上一塔嘅線，我哋都好多客人咧都用買1條、2條、3條，佢哋唔會話出現嘅問題係咩咧？好時好多快速線材咧用得多咧，個 signature 係會好重。佢係可以用好相當多，都唔會話嗰個呢個其實呢度咧。喇叭線、信號線、電源線，全部都係上一彈，90% 以上。而家啲高中低咧都係好平衡。佢高音分析力高得嚟咧，又唔會去 highlight。有啲其實大家留意有啲高音分析力高咧，其實唔係咩分析力高，係高音多啫喎。高音多就當分析力高喎。你懟多幾條去，哇越嚟越多，咁已經聽嗰啲嘢咧都過濃。譬如聽個人聲言樂咧，完全都好似唔正常。而家佢嘅線材咧就唔會有呢個問題，所以可以用。一定好多嘅數量咧，都係 OK 嘅。咁啊就播隻有多啲高音嘅俾你聽下啦。咁我轉播下 CD 咯，好唔好啊？咁呢個咧就我唔知大家有冇睇我片啦。咁如果有啊，我早排啱啱介紹咗嘅 AMCD。咁其實坦白咁講 ，AMCD 都唔係新嘢嚟嘅。不過咧，我真係覺得得。咁啊見呢排又見到有啲，咁啊就再講下啦。咁啊發覺都幾好聽。咁同埋呢隻咧，陳潔靈咧係之前都有隻紅色嘅。呢一張係叫2咧，有啲唔同嘅歌。同埋我發覺原來入邊咧有首咧煙雨淒迷咧，哇都幾考機喎，同埋佢都玩得幾好喎，即係嗰啲樂隊啊，除咗佢唱之外咧，啲樂隊都玩得幾好，所以我今日咧都拎嚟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啊當然啦，除咗播歌之外咧，陣間我都有獎品送嘅。咁啊播完歌先睇下問下大家啲問題啦，好唔好啊？嚟啦，第4首。迷糊你世界
啦，咁啊問下大家問題啊。咁啊，我舉一手，我叫你先好答啊，好唔好啊？咁啊問一個頭先我哋冇講過嘅嘢。Sunyata 係嚟自咩國家㗎？美國啊，係咪美國啊？大家知啊？冇錯冇錯。好，咁啊出嚟，我俾個頒個獎，影張相，或者同我哋啲觀眾 say 個 hi 先。你點稱呼啊？我阿賢啊，阿賢你好。OK， 好 ，thank you。OK，咁咧，咁啊 AMCD 咧，我中意佢咧，就係我覺得佢冇乜點搞過，佢純粹咧喺嗰個鍍層度咧做得靚啲，啲反射好啲啊。所以如果大家見到有嘅咧，我覺得因為佢而家咧唔會再出噶啦，所以如果大家市面見到有咧，就如果真係中意啲聲咧，就好買啦，唔係第時真係冇，因為應該唔會再做噶啦。跟住就同大家分享一嚿嘢啦。咁呢度咧入邊一嚿嘢咧，咁我呢個 Everest 咧，咁其實之前我都有試過嘅。咁啊，佢有一個缺點就係我買唔起，太貴啦。不過原來呢個缺點係我嘅缺點，唔係佢嘅缺點。同埋佢嘅設計又好好喎，可以即係叫做咁樣咧。我覺得咁樣有時反而仲慳地方啲啊。同埋佢咁樣，同埋佢搬，同埋另外咧，佢啲線咧喺後邊咁樣插咧，我覺得都幾好啊。企起身咁啊，當然大家喺側邊哇，真係舒服好多。係啦，係嘛？佢咁樣插住。咁樣插到落，係啦。咁呢個有咩特別咧？咁呢個咧係Sunyata嘅旗艦嘅 Everest 啦，但係 Everest 啦，阿菲爾士風係咯，頂峰最頂啦，最頂嘅一個電源處理器啦。咁佢後邊輸出咧，佢有8個位。但係8個位之餘咧，原來佢分開有6個鬆嘅喎。哦，好得意嘅喎，8個鬆係6個鬆啊，6個鬆佢有咩好處咧？係原來每個鬆，但係大家假設，如果我又有數碼嘅，係又有有風爐前級嘅，又有後級嘅，咦？好似大家諗下嗰個後級嘅對個電流要求唔同，係咯，影響數碼咧，數碼嗰個要求，數碼本身有可能會 generate 啲 noise 出嚟。analog 嘅big analog 嘅前級同埋風爐嘅，細電流嘅 analog，嗰個要求又唔同，佢可以分開一個鬆，咁人哋可以大家插落去唔同嘅鬆度。咁點解要分開個鬆啊？咁分開鬆嘅好處係咩？咁大家諗到啦，咁啊，即係其實所有器材嗰個電源咧，個底嘅回路咧，都會干擾到大家。係啊，大家即係一屋咁嘅電器咧，有時大家即係個點解會玩？要獨立放一組喺個 MCB 箱嚟到個長蘇，咁就係想大家干擾細啫嘛。咁本身佢原來個每個鬆咧，佢自己咧去做咗一個嘅 isolation， 令到嗰個每一組嘅你插落去嘅電源咧，佢嘅啲 component 咧，佢唔會 generate noise 影響到隔離。同埋一樣嘢好重要嘅技術，大家有冇發覺今日我哋插咗 NBL 嘅後級咧2條電源線㗎，兩邊要4條。而家都插咗落去㗎。係啊，插2個鬆插咗。因為本身咧佢有個大家可能之前有玩過Sunyata嘅電柱咧，佢有一個上一代有叫做 Typhoon 嘅技術。係，佢係專門設計係俾後級，而嗰個技術咧已經係裝咗喺裏邊。我哋試過有一年，應該係前年101X，我哋用咗2隻 Everest 俾晒成套機。係冇問題㗎。但係我又想問下啦，咁裏邊係咪有啲牛啊啲咩嘅咧？冇嘅，全部係用被動元件嘅。即係被動式嘅。係啊，因為牽涉到牛咧，就唔多唔少都有牛嘅音聲，係啦，牛嗰個 rating 嘅限制，呢個亦都會影響嗰個動態。所以用咗佢個動態速度係後級啊。我覺得係比長更加好，更加乾淨，更加純正。咁啊播下嘢咯。好。咁啊之前我哋除咗頭先啲 AMCD 之外，之前我都有介紹嗰個 DMMCD 啦，我相信你哋都知係咩嚟啦嚇，因為真係初頭咧 DMM 其實出咗一輪，好多人都唔知咩。咁嗰次嗰條片都好多，因為我喺音展8月音展咧，當時好多啱啱條片出咗音展，好多人都話：你講完我終於明係咩嚟啦咁啊！真係咁啊，所以今日咧都要播翻一張。咁啊依個咧林憶蓮啦，咁啊依張最近出嘅死啦，即係老花睇唔到添，關於他的愛情故事啊。咁啊我就播裏邊咧就揀第14首，咁啊第14首咧就唔係佢嘅歌嚟嘅，佢就唱啊 Beyond 嘅情人，咁啊聽一聽佢嘅演繹係點樣。又到呢個送獎品嘅時間啦！咁跟住呢張咧就係呢個 AMCD 徐小鳳全新歌集2啊！咁啊當年咧喺呢個康藝成音嘅錄音啊！咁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康藝成音啦？其實康藝成音當年成立咧都好揼半嘅，請到阿徐小鳳同埋阿許冠傑過去
即係呢間公司成立嗰陣時，已經兩個講當時係巨星嚟噶嘛，都請到過去錄音。咁同埋咧，佢無論嗰個唱片包裝啊，同埋嗰啲錄音啊，我都覺得幾好啊。所以今日咧就呢一張又係獎品啦。咁啊問下大家問題啦。咁啊大家識答咧舉手，咁我叫咗你就可以答啦。咁頭先林憶蓮唱嗰首歌咧，原唱係邊個樂隊㗎Beyond 啊？Beyond 啱，咁啊出嚟攞獎品。OK， 點樣稱呼啊？阿強啊，阿強你好，你好。嗱，我哋影張相啊。咁首先我呢度OK， 好多謝你參加啊。咁啊頭先講完個電柱，咁啊梗係要有電線噶嘛，講下電線嚟。咁啊，其中個主角咧係啦就上一壇咧，啱啱出咗個新系列，即係叫 X 啦 X 系列咧，之前係 Sigma X 啊，係Alpha X 啊，咁大家可能有而家用過上一壇線都知道佢 Sigma 同 Alpha 都係一個，當然啦對上Omega 啦，就旗艦啦，係都好多人用，我哋好多客人都用緊Sigma 同 Alpha，跟住佢出咗個 X 系列，咁個有咩改變咧？係咁技術上主要原來佢用一代新一代嘅filter 技術，Generation 3，令到個聲音當然啦 filter 個功能做咩？個背景靜乾淨啦，背景靜咧啲嘢就細節多。但係與此同時我唔係咁簡單，我覺得係因為點解我發現佢其中嘅優點就係咧，我哋之前用上一代咧，我哋夾呢個 MPL 咧，我哋都試過。我覺得效果爭少少，就係爭啲咩？爭少少個質感同個厚度。哦，即係悶悶地好似少少踩車邊，有啲碟咧播得冇咁好。但係今次咧出咗新一代咧，發覺咧佢嗰個喺個背景寧靜度提高之餘咧，令到嗰個質感、嗰個 3D 感提升咗好多，令到出嚟個效果咧，即係更加而家容易去配搭 MPL 咯。我相信如果用其他喇叭咧，做嗰個效果發揮應該更加完美。係。咁因為頭先都聽你咁講嘛，呢個中低比較難噶嘛。係啊，佢啲聲，因為佢大家聽個喇叭頭先講過啦，佢傳統喇叭佢有個箱，佢箱嘅音染幫到你啲聲，幫到你啲聲，好似厚咗，好似厚嘅聲，因為佢呢個冇箱嘅，所以佢係即係聽翻你器材你嘅線材嘅聲，所以佢嗰個對反映你之後駁嘅機嘅線係好敏感。咁而家邊啲器材用咗嗰個新嗰個線㗎？基本上都用咗，全係用晒㗎 OK 用晒㗎，係啊，所以即係話真係學你頭先話齋，用晒嘅都唔會話偏一種嘅音色啊。唔知我今日揀啲音樂，大家覺得 O 唔 OK 啊？都啱聽啊嚇！咁我拉絲播埋呢隻。咁咧，呢個咧係咩嚟嘅咧 ？Toku。咁其實呢個係一個日本嘅樂手，吹小號嘅。咁佢除咗吹小號之外，原來佢仲識唱歌嘅。咁同埋佢把聲咧係好正，我覺得即係好有男人嗰種味道啊！咁同埋點可以認識佢咧？咁其實咧呢個 Toku 咧就係之前咧上寧咧出咗隻 CD 啊，咁上寧出咗隻 CD 咧，原來裏邊咧都有好多好出名嘅樂手，咁其中一個樂手咧就係 Toku，咁佢嗰次咧就喺搞咗個音樂會啊，咁啊淨係請咗佢過嚟，因為嗰隻碟咧佢都有份去幫手去做嘅，咁啊請咗過嚟去演唱啦，咁啊嗰日聽完佢唱，哇把聲咁正嘅，咁所以就跟住開始留意佢啦，發覺原來咧佢有一張咧唔係新碟嚟嘅張，雖然係聖誕碟啊。即係個聖誕碟嚟嘅，但係咧唔係新碟嚟嘅，係之前出嘅碟。但我發覺咧係好好聽咯。咁所以今日咧就臨尾最後咧都祝大家聖誕快樂。尋日你試過？佢唱法好係咯，好吸引，好特別咯。好特別，同埋啲男聲嗰種男人嘅味道咯，我覺得好好咯。咁所以今日咧就 last 咧就祝大家聖誕快樂，就點埋呢隻俾大家聽。咁我聽第二首。好。Have yourself a merry little Christmas. Let your heart be light。我覺得咧，今日啱啱撞咗今日凍凍地咧，聽佢把聲咧有啲溫暖嘅感覺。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啲咁嘅感覺啦。咁大家會唔會有啲咩問題啊？咁如果有問題可以隨時問我。咁其實今日咧，我首先多謝大家嚟參加啦。咁有時呢啲咧請都未必會嚟噶嘛，有嘢送都未必會嚟噶嘛。今日真係起碼大家 O 唔 OK 啊？即係呢個組合。
嚇，咁啊大家岌頭啦咁啊，同埋好多謝啦 J 大師借咗咁靚嘅場地啦，有咁嘅音響設備啦，亦都多謝阿耀哥咁詳細可以解釋，即係咁詳細解釋俾我聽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將來大家有啲咩問題咧，隨時可以上嚟揾阿耀哥。咁啊，唔知大家介唔介意一齊出嚟影翻張相話？啊，臨尾影翻張相啦，留個念啦，OK。